哇！第一次參觀鴿場，而家養住幾多隻鴿啊？而家就2萬零咯，都係自供自養。點啊？松苑準備大肆進軍乳鴿市場啦，係嘛？一石三鳥係咪？好啦，而家係9:35啊，山長水遠，晚啲酒都未醒，嚟到白雲區，睇睇我哋如意樓嘅養殖基地，睇睇我哋如意樓嘅貨倉，哇！好似入到森林咁啊！見到廣州隊啦，呢度有幾大啊？呢度18畝地18畝地，而家養住幾多隻鴿啊？而家就2萬零咯。 2萬零隻，不斷流轉嘅。一夠日子就出，一夠日子就出。一石三鳥啊！呼，呢啲係大鴿嚟㗎係嘛？種鴿，你係種馬？種買，種馬從種買芳村。種馬從遠啊！哦，呢啲種鴿。咁全部都係餵粟米，餵啲嗰啲其實嗰啲種仔啊。第一次見咁多鴿。邊度有啊？呢個係種鴿啊，上邊仲有啲有青年鴿啊，有魚鴿啊，呢啲都有老生嘅種仔。好，全部都安排好。有咩設備要更新就更新，要養佢啲鴿咧就要肥身啦，有皮啊，脂肪有油，啲鴿又靚又好食。即係要肥啲嘅就。係啊，我哋就啲鴿咧一定要肥，係啊，要脂肪。嗰啲鴿咧食好上嚟真係圓碌碌嘅靚啊！如果你不炒餐咩都個骨架冇用㗎，汁水先夠，嗰啲汁水先夠嘛，肉香味先夠嘛。係啊，所以就係睇有咩同我師傅傾一傾，養佢最肥身嘅人，皮下有脂肪，身上有圓嘅鴿咧就係啊，夠肥身嘛。係啊，就係咁鴿就要汁水先咁。多嘛。即即係瘦嘅就唔好啦。冇用嘅冇食，唔香嘅。呢出兩鴿都係要肥嘅。哎，文哥，嘿嘿，老闆，嘿嘿，哪都見到你啊！點啊？松苑準備大肆進軍乳鴿市場啦，係嘛？一石三鳥係咪？有鬼門桂花啊！哇，好香喎！文字桂花香嗰啲。係啊，即係移植過嚟都有10幾年㗎啦，呢啲都移植過嚟嘅時候細細棵啦。呢度算係山頂㗎啦，呢度。山有頂個棚咧就係青年鴿棚嚟，即係專門係育啲青年鴿嘅。咁青年鴿我哋可以做啲咩？平時先嚟講，我哋燉湯煲湯。煲湯，老身啲嘅係嘛？老身佢個肉香味會甜啲咯，即係都係佢會老身少少咯。而家我哋燉湯全部都係青年鴿，你種鴿係冇可能，因為種鴿你太老身啦，你燉極得佢係燉唔爛嗰隻，即係等於你市場買嗰啲老鴿嗰啲咁噶。雖然佢係有肉甜味，但係咧佢係啲肉係食唔到咁咯。青年鴿咧你煲出嚟咧，佢有肉嘅鮮味，但係啲肉一樣好食到一樣好鮮甜，唔會柴。呢個棚係未來發展嘅啫，睇頭啊呢個煲狀，未來發展嘅，即係真正養住係下邊嗰兩個棚嘅啫而家。即係到時礦產能。係到時礦產嘅呢度，馬上都實行㗎啦，都收集翻啲棚啊咁樣，增加翻啲種鴿啊，而家留緊種鴿㗎啦已經。個產能就一定要睇個種鴿。係啊係啊。哇！第一次參觀鴿場，咁養乳鴿最難喺邊度咧？希望天氣好啲啦，即係其實同農業啊，同其他養殖漁業啊一樣嘅。天氣好啲，冇翻咁多颱風，冇嚟咩禽流感啊、細菌感染。哦，係最擔心呢啲嘢啫，講真。我哋行呢邊，呢個都係可以作為一個礦產之後嘅一個棚。即係我哋啲量一大咗上嚟就要礦產噶啦。哦，馬上而家礦㗎啦，而家都留緊種啊，不過留種佢需要時間嘅，咁留種要幾個月㗎。佢有個生長時期啊。係啊係，即係幾個月佢先能夠成為種鴿啊。種鴿一日可以生幾多蛋啊？如果係咁講，種鴿佢如果2隻鴿配對咧，佢平均一個月出2隻到啦，一個月啊。一個月先出2隻啊？即係譬如話1萬隻鴿，一個月佢就大。哦，出2隻種鴿。即係1萬隻種鴿，一個月佢大概就出1萬隻仔，大概咁樣。哦。即係兩開一咁啊！即係如果呢度係好似譬如話呢度係3萬對鴿，3萬對鴿一個月就出大概3萬隻鴿仔，大概咁樣，即係每日1000隻咯。哦，咁保有量都幾大喎。係啊係啊係。所以啲鴿蛋就咁值錢嚟。鴿蛋4、5蚊隻㗎出邊。係啊，鴿蛋啊，行家捉都差唔多3蚊隻。哇！呢啲係咩鴿啊？種鴿嚟嘅就係。都係種鴿哦。即係呢啲就正在生產中嘅種鴿。哦，我哋兜咗圈翻嚟。幾多仲有嘅更大啲嘅、更靚啲嘅，嗰個後邊嗰度。嗯。嗰邊。你話嗰個場係嘛？嗰度礦產啦。好嘅，啲鴿住個環境做得好過我哋。好山好水，聞住桂花香，原生態嘅地方生長。
呢個真係可以，空氣又好，所以我哋每日7、6、7、8隻乳狗就喺呢度出嘅。每日6、7、8隻，係一個月就2萬隻，咁基本上包晒啦喎，即係再努力啲。自供自營咯，我哋兩兄弟再努力啲嘢，可以包晒呢個鴿場喎。再努力少少，一直都要努力，但係努力要保證個產量咯，個出品咯，個質量好緊要。所以今日嚟分解，大家了解下我哋個鴿場，我哋個供應鏈喺度。咁點解從遠啲人過嚟啊？阿袁總過嚟考察一下，佢有鴿種帶住，即係一家人咁咯。哦一家人咁生活咯，爸爸媽媽咁啊帶住啲鴿仔一齊咁去哦係喎，俾人捕選呢啲啱啱起毛嘅。點解細個嗰時人哋話媽媽要含住啲嘢啊俾細路仔食咧？就係一樣咁嘅原理嘅，動物都亦都一樣有。啲種鴿可以養幾多年啊？你睇你帶幾多對，好似人哋咁本身係齋2隻3隻呢度養隻4、5年。即係可以有4、5年嘅壽命。即係要養隻大隻多，就係四個呢就辛苦辛苦啲。㗎，咪快老㗎，係咪先？哦，即係同人一樣。咁啊，同人一樣。即係4、5年，然之後你再要培育一批新嘅種鴿出嚟。培育新嘅批種鴿出嚟啲半年。啱啱生又生咗隻鴿蛋出嚟。唔係，即係夜晚生嘅。夜晚生而家俾佢報係嘛？寫住㗎，要寫住幾時攞蛋，咁佢但係就俾翻佢㗎，俾翻個仔佢，俾翻啲仔。哦，即係有標記嘅。係標記嘅，即係一定係親生仔嘅。第二個人生嘅佢都唔報嘅，一定要親生嘅。唔係，你有翻啲就係咁，即係以前就俾得假蛋佢報嘅。佢習慣下，即係習慣有蛋我就會報。佢都有咁多日先得㗎。哦。譬如呢間嘢100日咁，佢咪100日咪嘢咯，係咪？即係等佢熟悉下，即係點去做嗰個稱職嘅媽媽。而家一有仔，佢就攞咗嗰2個蛋度，佢就係寫到㗎。呢度寫。細個嗰時我係出啲雀仔翻嚟養嗰啲嗱，啱啱生陣落嚟，開始啱啱起毛毛。好似佢啲帶2個咁嘅，梗係舒服好多啦，佢舒服好多㗎，真係嗱。帶2個冇咁辛苦嚇。梗係辛苦啦，係咪？即係你生仔生孖胎同一個係咪辛苦啊？哦，即係一般帶2個就正常狀態，帶4、5個就辛苦好多。辛苦好多㗎。即係老豆會唔會幫手帶咧？帶㗎，一樣餵嘅。一樣餵。一樣餵嘅。但係爆蛋就一定係阿媽。唔係，孵化機。孵化機穩陣啲係嘛？唔係，即係佢使佢早啲唔蛋咯。即係快啲。哦，呢個就係孵化機。哇，係，即係半個月後清心雞啲貨嚟喎。呢個下一期其中有一隻係你食嘅。佢呢度孵化21天就出仔㗎嘛。21日全部孵化出嚟。唔係。日日睇啦。你有日期㗎，嗱，譬如之間啊，呢格今日，呢格聽日，呢格咁，佢有日期寫到㗎啦，7號㗎。全部有 number 嘅標記嘅。佢不寫咗時間，咪你點知道啊？係咪？咁到時孵出嚟就送翻過去。就照睇個板嚟。佢有標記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㗎嘛，就俾翻嗰啲相對應嘅家庭係嘛？係家庭去孵化去餵佢，一定要啲鴿乸啊、鴿公啊，釘呢啲料餵佢食嘅。佢可能佢咧入邊有化到好爛㗎，好即係好似水咁俾佢啊細個陣㗎。佢嚼爛咗咁先再俾佢。唔係，可能佢入邊內臟可能有咧化爛佢嘅。哦，之前先食出去，再食入去，再掠出嚟俾餵啊！超過有20幾箱至幾杯食嘅。啊！你最驚就遇到禽流感啦。哦，咁啊係啊！咁你都對住啲鴿10幾年㗎咯喺度。係啊，佢13年之間啫。13年到而家，10幾年。感情啊嚇，對住啲鴿，種鴿啊，唔係種馬。種馬。唔夠黑呢個。平均一日500，一個月就萬幾啦嚇，都係自供自營，所以佢一定要擴展嚟咁遠，因為而家準備有熱天。即係完全係為魚意樓服務嘅咯，為魚意樓清心雞服務喎。自己個養殖場咁咪梗係供自己嘅先啦，係嘛？環境又好，係嘛？哇！有啲環境好山好水，有舒服過我哋。2點幾時開？而家裝修緊，應該可能而家9月、10月，應該11月左右應該 OK。